一期一會係你每個星期一定要聽嘅約會，我係 Chantel 余卓飛。翻返嚟第三節嘅一期一會呢一 part 咧非常之特別啊，因為我哋請到一個咧年輕有為嘅嘉賓上嚟啊。呢個嘉賓可以話啲觀眾咧已經好熟悉噶啦，因為佢幾年前參加比賽嘅時候，大家已經覺得佢好純情，歌喉非常了得。今年嘅佢繼續嚟咗我哋加拿大同我哋做咗一場 show， 所以大家好多觀眾應該知道佢係邊個啦。咁今日咧好開心啊，可以請到星夢傳奇、青春本我同埋愛回家嘅 Chantel 姚卓飛啊。Hello Chantel。Hello， 咁其實咧，我想講，其實一直都好欣賞你嘅，因為你星夢第一季咧，已經開始留意你。咁當時你14歲啊嘛，咁已經係一個攞到好高名次啦。你喺出道嗰下咧，已經係大家好記得你好清純嘅把聲嘅。多謝。咁之後唔止喎，你之後1年時間之內咧，已經出咗另一個個人單曲啦。原來談戀愛是這麼一回事啦，仲要攞埋獎添。所以呢一個，我覺得係個好厲害嘅一個造詣嚟嘅。多謝。因為你厲害地方唔止話係音樂㗎，你同時間都係一個學生啦，又係一個專業嘅歌手，唔同嘅身份啦。咁仲要係以前話香港、紐西蘭，咁而家就係香港 New York 兩邊走。咁其實你可唔可以分享下你點樣做到咧？即係又一個學生，又係一個專業歌手，跟住又香港、美國兩邊走，你點做到？點樣去兼顧到㗎？其實因為我自己本身都係一個比較追求完美嘅人啦，或者我會好搏嘅，我有時都即係好搏命去做一啲嘢。咁我又冇話有咩方法，但係我本身個人就係咁樣咯，即係都比較 tough 啲咯，係。你都係一個咁樣嘅性格嚟嘅，係啊，好令自己要進步嘅人咯。係。但係其實一個香港嘅 local 歌手嚟講啊，兩邊走其實對你嚟講，你覺得係一個我得處有好處嘅 advantage 嚟嘅，定還是一個困難你係要係跨過嘅咧？我覺得其實係兩樣都有啦。如果係一個好處嘅話，其實因為我翻嚟嘅時間都好 focus， 我就係要做嘢，我唔需要即係偷咗啲時間去讀書咁樣啦。咁我讀書嘅時候就唔係香港，所以嗰個 geographical location 其實係俾咗我一個好大嘅 advantage 咯。呢度即係好 focus 兩樣嘢。咁但係如果唔好嘅就係我會掛住做嘢啦，我會掛住屋企啦，跟住有時做緊嘢又好掛住我嗰邊嘅朋友啦，或者即係會 disconnect 咯同第二邊。咁但係我覺得 overall 我學嘅嘢係即係 irreplaceable。有冇掛住香港啲 fans 小飛象？梗係有啦，係我呢樣嘢我最掛住，即係除咗屋企人嗰啲之外，咁但係係咯，呢樣嘢係即係譬如嘢食嗰啲，我可能喺 New York 都可以揾到咁上下，但係你 fans 冇啊，你就係佢哋咁，所以就係咯。喺外國識到嘅朋友咧，佢哋有冇覺得哇，你係歌手嚟嘅咁樣呢個感覺啊？有？我覺得又冇，因為喺 New York 咧。New Zealand 嗰陣時有嘅，New York 就好多身邊嘅人都係 artist 嚟嘅，或者係佢哋嘅屋企人，佢哋嘅爹哋媽咪係 artist，跟住影響咗佢哋做音樂。咁所以成個 vibe 我哋即係成個 atmosphere 就好 chill， 我哋又冇話太過去好奇大家，因為大家都係做翻同差唔多嘅嘢啫嘛。咁所以會交流，不過唔會話特別對你好啊，或者點樣，因為我好驚呢啲。係我以前細個搬嚟讀書嘅時候，都 high school 啦，同你差唔多年紀啦，咁啊都試過 homesick嘅。你有冇呢個感覺啊？你講喺邊度先？因為始終掛住香港，可能嗰度嘅嘢食啊，嗰度嘅人啊，文化係唔同噶嘛，始終同紐西蘭。係我係紐西蘭嘅時候就有，但係 New York 好少。因為呢個比較 advanced， 可能就似翻香港。係好 advanced， 同埋好係啦，似翻香港少少啦。同埋我覺得即係嗰個氛圍係開心啲，可能大學就輕鬆啲啦。都係。跟住喺 New Zealand 就可能因為我讀 IB 啦，IB 好辛苦嘅。咁跟住又掛住屋企啦，因為始終嗰度係真係好似咩都冇咁樣，你要行好耐先有一個商場。跟住你翻學其實間學喺對面，即係你個 dorm 行過一條 street 就係 literally right there。咁我就會覺得即係翻學又係嗰度，放學又係嗰度，就會好唔開心咯。冇錯。咁但係 New York 就翻學都近嘅，咁但係身邊嘅朋友都係住喺隔離，咁所以 I'm like wow，
This is a whole new world for me。呢5年嚟都見住你進步咗好多，即係 as 一個 artist 或者一個人咧，你係不斷係進步成熟咗好多，應該話。呢5年嚟講咧，你覺得你自己比起出道當時，心態上、心情上有咩變化咧？我覺得我細個嘅時候可能會比較 pure-minded 啲，即係會覺得我只要唱即係自己中意嘅歌就得啦，或者我唱好首歌就得啦咁樣。咁但係即係我細個係比較 short-sighted 啦，可以咁樣講啦。咁但係而家就覺得唱歌 it's my career and it's also an investment 俾我以後嘅路啦。咁同埋我而家學識點樣去 expand 我自己嘅 knowledge in this industry， 即係關於 this industry。跟住之後就開始有自己嘅夢想，即係再遠啲嘅夢想，即係唔係淨係諗眼前嘢咯。冇錯。咁所以我諗呢個係我呢5年嚟最大改變嘅一樣嘢，亦都冇諗過我係可以由淨係中意唱歌去到有其他嘅諗法。係啊，因為我見到你星夢唱歌已經了得大家知道噶啦，一知道你有唔同嘅角色都好入屋嘅，好似話陳婷啦，跟住而家就係愛回家嘅角色啦，彤彤都非常係受人歡迎啊。咁其實你覺得你自己同呢啲嘅角色有冇一個相似嘅地方啊？都有嘅，因為陳婷同彤彤咧其實都幾唔一樣。咁但係陳婷佢就即係比較怕醜少少啦，比較內向啲啦。咁我自己係50-50 introvert 同埋 extrovert 嘅，it's like 50-50 split。咁所以我自己都有我一個 introvert 嘅一面啦。咁一面就係比較 extrovert 啲、調皮啲，咁就係彤彤啦。咁所以我覺得 I'm a mix of both。啲粉絲知唔知道你有 mix of both 咧？會唔會覺得？因為呢嘅印象就係好乖、好純嘅女仔嚟噶嘛。我覺得佢哋嘅印象可能係我陳婷多少少。係。但係就可能多少少活躍，因為陳婷真係好收埋自己，咁但係我又唔係咁收埋自己。有時嘅，有時即係我可能好唔開心，我會啦。咁但係我唔係長期都係咁啦。咁但係彤彤就我出現嘅時間會多啲咯，嗰個性格係啊。當時你陳婷出嚟嘅都係一個國民初戀嘅形象嚟嘅，因為其實你當時我哋電台話邀請阿 Chantel 嚟啊，個個第一個印象就哇！國民初戀啊！多謝。係啊，但其實呢個標誌，我覺得係非常正面啦，非常好啦。你其實一個 artist 有冇諗過打破啲印象？因為國民初戀咧，初戀嘅定義就係好似話中學、大學年代嘅戀愛啊嘛。但係如果 artist 要不斷係 grow up 嘅話咧，係要成長成熟嘅，你會諗過係打破啲印象㗎？我又冇話要打破佢嘅，即係我覺得呢個即係好多謝大家俾咗呢個名稱我啦。咁我亦都覺得。雖然我到呢一刻我都唔知道自己 carry 唔 carry 到呢個，一定會係，但係我成日覺得呢個名稱咧 somehow 係要長期都要好開心，即係長期都要有個笑嘅面咁樣。咁但係我而家就發現，其實我唔係長期都係咁樣。咁有一段時間可能會覺得，我好驚人哋唔接受我嘅 vulnerability 或者唔接受我嘅唔開心。But I feel like it's not a bad thing to show your vulnerability。即係我覺得係反而啲人會中意睇，咁所以我就即係而家就會將呢一面即係呈現多少少啦，即係我會講多啲俾人聽我有呢一面啦。咁唔算係打破，只不過係kind of lowering people's expectations， 即係俾佢哋知道其實我有呢一面嘅，但係希望即係自己都係可以 carry 到呢個名咯，即係我都會俾大家知道有唔同嘅一面咯。以前 artist 可能話就比較神秘感啊，但係覺得而家 artist 咧貼地係一個好事嚟。係啊，冇錯，係啊。但講到貼地啦，我知道你同幾個 friend 都好 close 啊 ，Gigi 啊、Yumi 啊、Windy 佢哋，你私底下有冇成日話傾偈啊，支持大家？哇，你個首新歌好好喎，哇，呢 part 舞好好喎，有冇咁樣咧？有㗎，其實佢哋出咩新歌我都會聽，同埋我係特登有一個 playlist 係裝晒，即係星夢我哋15個嘅歌，14個啦，我自己嗰啲歌我冇，咁但係佢哋嘅歌我全部裝晒入去，跟住係因為我覺得呢樣嘢係好 rare，我覺得係 I'm so proud to say that I have a playlist of all my friends' songs，即係我覺得呢個未必係每一個人都，即係地球上面冇幾多人係可以做到。咁所以我覺得係好 special， 所以我都會咁樣做咯。同埋佢哋出咩新歌啊，我都會係咁 loop 咯，翻裝啊，
係咯，整緊頭啊，成日都會聽。即係自己歌都唔會 loop，但係 loop 人嘅歌，自己 friend 嘅歌。自己歌有時都會 loop 嘅。我近排就都幾中意 loop KMC。係啊，KMC 係你自己嘅。係啊，因為係啊，因為我都睇到咧係你自己一個好突破嘅一個歌曲 style 啦，同埋你自己寫曲啦，所以都期待你可以喺演唱會去唱一首歌嘅。多謝。好啦，講到話你有自己嘅歌啦，同埋有唔同朋友，啲5年嚟真係成長咗好多。但係嚟緊啲再 future 啲5年啦，你覺得自己會係呢一個 industry 入邊有啲咩突破或者有啲咩成就感呢？其實我好想出一隻 album 嘅，呢個係我想做咗好耐，但係我想自己創作嘅一個 album 咯，因為過往可能都比較多係作詞人、作曲人幫我去做啦，咁但係我自己好想即係參與部分再多啲，等到成個 album 佢成個 theme 係關於自己，同埋關於即係自己想寫嘅嘢咯。呢個的確係好多歌手嘅夢想。我想睇下，咁其實咧，我呢個 segment 都係關乎到係 technology 啦、科技嘅啦。嗱，你身為一個咁貼地嘅歌手啦，平時手機一定有啲唔同嘅 apps 噶啦。有啲 apps 你覺得哇唔得，我買咗新機一定要 install 嘅。跟住有冇啲 app 係話幫到我係能夠係 warm up 把 voice 啊，能夠幫助到自己 push 到嗰個啱嘅 tone 啊咁樣嘅咧？有啊，有一個叫做 Vocal Builder 嘅 app 啦，咁我電話 iPad 都有嘅，咁我就係佢好似一個 mini program 咁樣，咁跟住佢就會 guide 住你。我諗成個 program 大概20分鐘至半個鐘，咁你唔需要做晒嘅，但係佢有幾個 step， 跟住唔同嘅 vowels、唔同嘅 key， 跟住你就做晒啲 scale 咯。係啦，咁嗰個係我唱歌老師介紹俾我嘅，咁我覺得都幾有用。陣間開完咪之後，我同你驗收下先，我都想學下點樣。嗱，今集咧，我哋真係時間唔係好夠嘅，不過其實仲有好多關於 Chantelle 嘅未來計劃係想問下嘅，特別係你嚟緊一個演唱會啦，我仲有好多嘢好有興趣問嘅。今集好可惜時間唔夠啦，不過咁啦，我哋不如留翻下星期再同 Chantelle 一齊傾偈好冇啊？好啊，好啊，唔該晒 Chantelle，下星期見，thank you。Hello， 咁多位，我係 Alex 劉志濤。咁呢個星期好開心，繼續有 Chantelle 姚焯菲同我哋傾偈嘅。Hello Chantelle，Hello。咁啊，我知道你嚟緊咧，其實一個好好嘅創舉啦，就係8月29號麥花臣場館咧就舉辦你嘅姚焯菲 Chantelle 上飛 live concert 啦。咁其實咧仲幾個星期嘅啫，你 ready 唔 ready 啊？緊張唔緊張？唔好講星期，我哋講翻月，一個月好啦。呢個月就好少少嘅。係好少少。其實好緊張嘅，因為到呢一刻咧都有好多嘢未準備好嘅。咁但係我覺得我翻到去嘅時候密集式去排練啦，咁都 OK 嘅。咁啊，大家知你個行程都比較係緊迫嘅，好似你啱啱嚟咗做 show 啦，跟住又要翻香港排練啦。咁其實嗱，今次個 title 咧上飛咧，同你啱啱首歌就貼切啦。但係其實係咪你自己想有啲嘢想表達？覺得上飛呢個字係咪有啲心情、有啲故事想同啲觀眾講嘅咧？其實上飛咧，因為我自己都有夢想啦。咁我相信其實嚟睇我演唱會嘅咁多位觀眾都會有佢哋嘅夢想啦。咁同埋因為我呢排都成日周圍飛啦，咁所以我希望我可以同觀眾一齊去走呢個 journey 咯。咁亦都係同佢哋做翻我由出道到而家嘅一個回顧。咁同埋當呢個係一個起點咁樣，就話俾佢哋知，我哋喺呢度一齊飛去，即係陪伴住佢哋咁解咯。今次呢個 concert 你自己第一個個人嘅演唱會啦，有冇啲以前未試過嘅音樂 style 或者一啲舞蹈或者造型，你係想試一試下俾人睇一睇嘅？有啊，其實 style 啦、舞種啦同埋呢個曲風啦，都會有唔一樣嘅嘢俾大家見到。因為今次其實都想帶啲新鮮感俾大家啦。做啲可能之前未做過嘅嘢或者未唱過嘅歌啦，同埋我覺得今次個 show 都非常之豐富嘅。係啦，咁所以大家拭目以待。一定會。嗱，我自己都有接觸過一啲大小型嘅 concert 嘅喺多倫多度。咁我知道要諗一個 concert 咧好困難，就有 sponsor 啦、lighting 啦、sound 啦、audio 啦、video 啦，仲要係諗個歌 list、個 song list 係最難諗嘅。因為好似你咁，你要諗一個係能夠表達到自己嘅歌。咁雖然你有自己嘅歌，但係亦都要諗啊，其實我想加啲咩落去，好似煮嘢食咁加啲鹽、加啲 pepper 落去，令到更加好咧。咁所以又想問下Chantelle你啦。咁你有邊一首歌你覺得今次呢個上飛嘅 concert，哇唔得，我一定要唱咁咧？有嘅，
但係我唔可以透露係咩歌住。冇問題，冇問題。係啊，有啲歌係比較大膽啲咯，我會覺得。咁經理人團隊都有問我，佢話呢首你確定？你肯定？唱歌老師都話你肯定，我話係。你俾我唱啊！ Okay. 因為如果我今次唔唱，我唔知我幾時唱到，或者幾時會咁唱，係啦。有時真係做 show 個 timing 咧，同埋個 mood 咧係好重要嘅。嗰個氣勢，你覺得係 ready 就 ready 噶啦。係。好，咁我仲有一轉問題，如果係話你出道啲5年嚟入邊，有冇一首歌你特別地中意嘅？哇！特別地中意，我諗係原來談戀愛是這麼回事啦。始終呢首我第一首派台嘅單曲。咁我自己嗰陣時候出嘅時候，未必咁明白、咁了解份歌詞啦。即係點樣講咧？我唔係好識去讀啲歌詞嗰個意思係乜嘢。咁我近排先至，我諗近呢2年先至開始解讀到佢嘅，即係我哋識 read between the lines， 我細個就唔識嘅。咁我每次而家睇份歌詞、聽翻首歌咧，我都會發現到啲新嘅點，我會咦，原來呢個位係咁樣解，我細個係唔識，咁我覺得呢個係對我嚟講好 interesting 嘅一樣嘢。唔止話你歌手啦，我哋身為聽眾嘅，每次聽你哋嘅歌，無論係 MV 版定還是 live 版咧，都係 feel 到同埋聽到唔同嘅嘢嘅。我好開心嘅，我哋覺得聽眾同歌手原來有呢一樣嘢係覺得係 synchronize 到。係啊，嗱，梗係咁啦。演唱會好似你咁講係好多嘢做嘅，但係你又要嚟做 show 啦，跟住你有自己又 New York 兩邊走啦，兼唔兼顧到啊？暫時都 OK 嘅，因為我自己個人即係都 tough 嘅。咁不過我係易喊啲咯，即係可能大壓力嘅時候就會喊咯。不過我覺得呢樣嘢幫我舒緩到就 OK 咯。係啊。咁啊，因為你而家就嚟咗 New York 去讀呢個 music business 嘅呢個 degree 啦。咁我想問下，其實嚟咗西面嘅國家，佢接觸咗呢一度嘅 Western 嘅 music 嘅文化之後咧，有冇覺得咦同香港嘅 style 我可以融合下，或者 Western 嘅呢個 style 我可以點樣去升華自己音樂造詣咁咧？呢個好嘅問題。其實我一直都發現香港嘅歌手係比較少唱作人。係啦，咁但係外國咧，即係我哋講緊 Western music 咧，係比較多唱作嘅。冇錯，即係其實最大家受歡迎嘅 Taylor Swift，佢就係最知名嘅一個唱作人。咁但係香港係真係比較少呢個 culture 啦。有好多歌可能都係作曲嘅人、填詞人去幫我哋寫啦。咁我成日覺得，除咗呢樣嘢之外，我哋都可以擺翻多啲自己嘅諗法落去自己嘅歌入邊。咁唱出嚟，觀眾聽嘅時候，你係 share 緊你嘅故事咯，係真係你自己本人寫出嚟嘅嘢。我覺得呢個係好值得學習。啱啱你出完新歌啦，咁啊下一首歌可唔可以透露下幾時大概會再出過咧？好希望係演唱會之前可以出到多一首。我真係講緊又係呢1個月內嘅事咯。係啦，其實我都係啱啱收到消息啦，咁我都好開心，因為呢首歌又係我非常非常之喜歡，同埋係咯好欣賞嘅一首歌。我都好希望可以聽到你新歌就快，特別係而家 social media 都非常廣泛啦。咁以前呢，聽眾要聽歌手新歌咧，就一定要聽住電台啊，睇住電視先知邊啲歌係有新嘅。咁啊，而家就唔使啦，而家打開 IG 啊、Threads 啊，都已經可以即刻留意到自己中意歌手有咩新歌噶啦。咁都令到歌手同觀眾嚟講都係方便咗嘅。咁所以而家歌手都唔止話要唱歌噶，仲要兼顧埋自己 social media 啦。但係又好認真地問啦，身為一個歌手，你覺得 social media Facebook 又好 Instagram 又好 Thread 又好，其實係俾自己一個支持啊，定壓力居多咧？我覺得有少少壓力嘅，講真啊。因為頭先都講咗，我係比較有時中意收埋自己，咁我係中意面對面同人傾偈多啲嘅。咁因為咧social media 上面咧有好多嘢都唔係真啦，咁同埋亦都雖然係多咗個渠道，但係呢個渠道有時都比較負面嘅，我覺得。咁但係係咯，我都係好珍惜同人面對面相處嘅時間啦。咁 social media 我覺得都要經營，但係
係咯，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 hot take 咯。Yeah. 我相信好多 fans 都仍然好支持你 through social media 咁樣嘅，因為覺得咁樣係咁會睇到你最真實嘅貼地一面嘅，就好似嚟多倫多食嗰啲咩啊，去咗邊度啊，有冇去瀑布啊，都好中意睇啲咁嘅嘢嘅。其實而家 AI 都好廣泛，你身為一個咁年輕嘅歌手，特別而家 music business 都一定接觸到 AI 呢樣嘢啦。你覺得 AI 會唔會有一日真係能夠幫你係作埋歌，甚至有一日係 replace 你哋呢啲歌手咧？我唔係好認同呢樣嘢，因為 AI 佢始終只不過係一個 machine 啦。咁其實我大學都有學到，其實 AI 都係人類創造出嚟噶嘛。我唔係好認同佢有一日會 surpass 我哋，同埋我哋唔需要去驚呢樣嘢。我哋越驚，其實佢哋就越有機會去做呢樣嘢。但係如果我哋 show 俾佢哋睇，佢哋係冇我哋咁多 power， 同埋我哋一路去用下我哋嘅腦，我覺得用我哋嘅腦係好緊要。唔好去 support 呢樣嘢，去作曲或者去讓佢哋拎走咗我哋嘅 creativity 咯。又或者唔係作曲啦，因為之前都好多 AI 去扮某啲嘅歌手，係啊，你驚唔驚有日 AI 去扮咗你，跟住係將你把聲擺落去自己一個人嘅 cover 度咁樣咧？呢個係咪涉及到版權嘅？其實我覺得係，但係而家 cyber technology 同埋 security 呢樣嘢咧，好 grey area， 所以我覺得無論香港啦同埋加拿大，可能有啲嘢都係要做一做嘅。但係你自己身為歌手，你驚唔驚咧？都會驚嘅。咁但係我諗如果有人聽到嘅話，應該都會 figure out 到係可能攞咗個版權或者sorry 係盜用版權，應該係話。但係我覺得寫歌啊，去做啲再 creative 啲嘅嘢，就唔應該咯。即係可能 objective 啲寫文章，我覺得可以嘅。咁但係如果寫書啦，我覺得寫書都唔應該啦。寫歌啦，寫詞啦，我覺得呢啲都，因為其實佢都係用翻好多大數據。其實最終。佢唔係有自己嘅 creativity， 佢係偷咗人哋嘅 creativity。咁所以我覺得呢樣嘢唔係咁好。我覺得任何人都係要尊重翻音樂先啦，藝術啦，同埋更加重要嘅尊重翻個 artist， 唔應該係濫用佢啲嘢嘅。但係其實你香港、美國而家經常兩邊飛，好多小飛象咧對你仍然係不離不棄嘅。可唔可以透過呢一個一期一會嘅節目，如果有番說話你想同班小飛象講嘅，你會同佢哋講啲咩呢？哇，其實我好開心佢哋一直都支持我啦，同埋真係好感恩，因為佢哋有好多人可能要返工或者點樣，佢哋都會飛奔過嚟去睇我嘅 event， 咁樣即係出席我嘅 event 啦。咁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好大嘅支持，同埋如果冇佢哋，我應該未必可以舉辦到我嘅演唱會啦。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尤其是我 CFC 咧，佢哋個 structure 係好好，即係 Chantel Fan Club 係好到一個點，係我覺得你哋可以註冊做一個真正嘅公司。佢哋好似有搞噶啦，咁但係我覺得好犀利，真係好 structure 同埋好勁嘅一班 fans 咯。同埋如果冇佢哋嘅支持嘅話，其實我行唔到呢一步。即係嚟到呢一步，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哋。Chantel 石粉絲咧，咁啊全世界都知道啦。咁啊，所以 Chantel 有咁多小飛象咧，係理所當然嘅，一定會嘅。咁講翻起啦，今年你就係19歲啦。有冇一番說話想同翻當年14歲，甚至可能話未參加星夢時候嘅你講呢？未參加星夢時候嘅我，又或者參加緊星夢時候，跟住可能有啲困難係要學習嘅，有啲說話想同翻當年後生嘅自己講呢？我會同佢講，其實 everything will follow through 咯，因為我細個嘅時候都比較 anxious 啲嘅，其實而家都會，咁但係經歷咗咁多之後，我發現好多嘢都需要順其自然，同埋有啲嘢要放手取捨咯，係咯，呢個我學到嘅嘢，咁所以希望細個嘅時候都識啦，即係有啲嘢唔好咁執着，或者有啲嘢唔好發脾氣咯，係咯，同埋珍惜屋企人，
冇錯，係咯，歌手 artist 都係人，唔可以令自己轉牛角尖嘅，最緊要係開心啊！音樂就要開心啊嘛，係啊，係啊，令自己係靠音樂抒發自己想表達嘢，呢個就係最重要啦。想聽好開心啲兩集咧，你可以同我做一個咁開心嘅訪問。Thank you。我希望咧，各位觀眾小飛象又好，普通觀眾又好，聽到 Chantelle 嘅呢番說話之後咧，能夠係繼續係支持自己夢想啦。咁希望好似你嘅 concert 所講，有一日可以令自己可以喺天空度慢慢飛行嘅。Chantelle 好多謝呢2個星期嘅訪問啊，同你傾偈真係非常開心嘅。希望你個音樂仕途可以不斷向上飛，更加希望你好似首歌咁，可以帶領住一班小飛象繼續喺天空飛翔，甚至希望有一日你可以翻嚟多倫多開自己嘅個人演唱會。哇 ，thank you，thank you，see you，thank you Chantelle。咁啊，Chantelle可以同觀眾講聲拜拜啦。好，拜拜啦，各位。Thank you。